7 Gao Ziti Ellie from Hong Kong, China。而2號線道有105號選手朱嘉熙來自澳門。Number 105 Zhu Kahe from Macau。而3號線有103號選手姚廷津來自中華台北。Number 103 Yao Tingchen from Chinese Taipei。4號線有石井未來101號選手來自日本。Number 101 Ishimiku from Japan。咁頭先阿包啦都話啦，我哋香港有好多嘅岩館，其實以咁迷你嘅地方嚟講咧，我哋嘅岩館數量咧係相當之多㗎。咁咧全香港咧喺我哋手頭上嘅資料咧，截至咧今日為止咧係有24間嘅。哇，咁多！冇錯啊，咁我哋咧都好難一一介紹晒，我哋分開介紹啦。好，歡迎俾啲掌聲！恭喜晒 ，congratulations！咁大家會見到啦，裁判咧就會咧即刻舉起個白色牌面向運動員同埋面向公眾，話俾我哋聽佢哋成績係點嘅。Come on！正如頭先所講啦，咁賽員咧，如果完成咗喺5分鐘之內完成咗佢嘅 attempt 啦，係可以早啲翻去咧佢哋嘅隔離區嗰度休息，同埋準備佢哋下一個 attempt 嘅。阿楊，你頭先咧係咪準備下介紹下香港嘅岩館咧？冇錯啊，因為全香港港九新界都有啦，咁我哋分開啲地區介紹。咁我哋第一個介紹嘅地區咧就係九龍西嘅，咁有 Crush Boulder Gym、Campus、Climberland、上山岩館、Mighty Bee Bouldering、水岩社。咁啊，多謝以上嘅岩館咧，都有喺我哋成個普石界咧作出貢獻嘅。冇錯，冇佢哋咧就引用唔到咁多咁精英嘅運動員出嚟啦。咁頭先講到啦，5分鐘嘅比賽時間啦，其實賽員咧要爬5條線，所以總共其實佢哋上線嘅時間咧係有25分鐘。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咧普石比賽嘅其中一個最大嘅魅力，就係你雖然唔有無限次數嘅嘗試啦，但係你要好有系統啊、邏輯啊，或者好小心咁去分配你嘅體力究竟點樣去用嘅，而唔係一味咧不斷咁嘗試，因為你頭幾條線咧消耗咗體力咧，咁最尾嗰幾條線就算你有更好嘅技術，如果你冇相應嘅體力咧，你好多時會見到啲運動員去到啲好重要嘅位置咧，都係完成唔到。所以個比賽咧，絕對係鬥智鬥力，而唔係就咁嘅大力出奇蹟。係啦，咁精彩嘅賽事，大家一定可以賽過啦。咁如果現場嘅觀眾有啲朋友仔咧嚟唔到現場嘅，咁我哋都係有 live streaming 係啦，線上直播做緊嘅。咁歡迎可以去翻我哋嘅 Instagram 啦，HKCMCU 嗰度咧，我哋會有 link，咁就可以睇翻 YouTube 同 Facebook 上面都有直播嘅。喂住啊，等陣先啊！我哋咧第一位嘅香港選手 Ellie 咧，其實有啲嘢想同大家講嘅喎。咁咧佢咧就話啊，原來佢都開咗一個咧普石嘅 IG 啦。咁上咧透過我哋咧大會幫佢宣傳下，咁大家聽住啦喎嚇。就係咧 MEOW4T4DAILY Mel C4T Daily 係啦，請大家咧幫手咧 follow 呢一個 IG 啊嚇。如果大家聽得唔清楚唔緊要㗎，歡迎嚟到我哋嘅主看台呢個位置問我攞，我絕對會俾你。冇錯，我都即刻 follow 咗啦。我再讀多次先 MEOW4T4DAILY， 大家記得 follow 啊！已發現有好多香港嘅朋友已經 follow 咗啦，包括卓南啦、搶神啦，佢哋都有 follow 喎。係，咁大家都快啲睇下有啲咩